Hello， 大家好，我係 Jack 啊。今日咧又嚟元朗睇樓。之前咧我哋都有睇過第3次啦，今次係元朗嘅元築啊，一個10零年樓齡嘅新鴻基樓。今日我哋睇嘅單位咧，直接講埋價錢，468萬嘅新鴻基半新，算係10零年樓齡啦嘅一個私人樓，尺數咧就係481尺嘅一個兩房。如果你買嚟可能上車收租嘅話咧，記住睇下呢條片。不過咧呢個價錢有一個地方咧你係要接受嘅，咁究竟係乜嘢地方要接受呢？都係早幾日出嘅新聞嚟嘅啫，咁就睇咗單位，我會喺片尾再講嘅。而家就即刻出發，記住俾 like 訂閱我嘅 YouTube channel。如果對香港樓市筍盤資訊有興趣，加入我嘅 WhatsApp 社群，喺影片資訊欄咧會有噶啦。咁而家就即刻出發睇樓啦！已經嚟到咧，今次我哋嘅 lift 嘅走廊，咁之前都有帶大家睇過，咁就費事再重複啦，因為預計呢條片咧唔會太長，快啲嚟睇單位好過。首先咧呢度就係單位啦，我哋睇嘅係 A 室，一個低層少少嘅單位，單位嘅面積咧481尺，記唔記得我哋之前咧睇過嘅間隔咧就都係呢一隻481兩間房，基本上廳房、廚房咧都係比較實用嘅。咁但係當然啦，呢個單位呢個價錢一定要有接受嘅原因嘅。不過我哋睇咗單位先。一般咧，我哋呢一個單位裏邊嘅家私擺位都會係一個直廳啦。好多時候咧都會係掛牆電視、sofa， 而廚房嘅出邊咧就會係一個餐台。而我哋睇下廚房咧，係我幾滿意嘅地方。廚房咧好深嘅呢度，差唔多咧呢度有成，我諗都有成7尺8尺。冇喺7尺幾咁滯啦，同埋咧雖然就亂啲，多呢啲雜物，但係咧基本嘅裝修咧好多時候都係清潔翻啦，整翻啲毛菌走啦，咁就可以用得翻噶啦。備餐區咧由門嘅後邊呢個位置咧一路去到成個位咧都係可以擺到嘢嘅，咁就明火爐頭啦、抽油煙機呢啲都齊噶啦。呢隻都係發展商嘅原本裝修。咁另外呢度咧門嘅對面仲有少少嘅收納位嘅。咁就我諗都夠晒擺嘅呢度嘅空間，咁就帶一個雪櫃，有需要就可能再改呢啲嘅櫥櫃，放大啲嘅雪櫃咯，有需要先再去搞啦。咁然後咧呢個單位裏邊咧第二個地方就係洗手間，洗手間最重要嘅就係佢有窗，地方嘅大細同裝修咧雖然又唔係好新好靚，但係咧我諗就咁都用得到嘅裝修嚟㗎啦。如果你預算唔多，或者你係買嚟收租嘅話咧，可以考慮。咁然後咧呢個單位我哋最尾先講景觀，因為講到今次要接受嘅地方啊。呢度咧係一個細房，咁見唔見到呢度有個空啊？本身咧就係擺一張4尺半床喺呢一度，咁擺完嘅地方咧就啱啱好去到嚟呢一度。咁而其餘嘅地方咧可能會擺衣櫃或者係書台，咁景觀會望翻去津柏嗰邊方向。咁係時候差唔多咧，我哋睇埋主人房就講下個景啦。最後咧就會嚟到單位裏面嘅主人房，有需要咧可以做床上窗台，咁然後喺門嘅後邊咧喺呢個位置咧可以做多一個衣櫃喺度。雖然就未必做到頂，但係一般都夠用嘅。可能中間會有個凹位就擺埋啲篋啊，或者訂做一個衣櫃就利用埋個空間。咁好啦，係時候講下啦，嚟到露台。露台嘅位置咧就我哋上次見到咁樣啦，呢邊嘅坐向咧佢係會向翻南向，但係咧呢個單位咁平嘅原因之一咧，即係或者咁講要接受到嘅原因咧，就係中間呢一笪地啦。呢度咧係啱啱早幾日我拍攝嘅早幾日咧出個新聞，呢度係新世界同埋華智合作將會起一個新樓盤。咁預計我哋呢邊嘅景觀咧就一定會有變動。當然啦，你呢個價錢好似比起我哋之前拍攝過望嗰邊馬田村嘅價格咧，差唔多都平咗接近 10%， 40萬㗎啦。呢間咧講緊係468萬，481尺嘅單位。咁唯一真係要決定要接受嘅咧，就係呢度將會係人哋個新樓盤嘅可能來源啦，或者係樓嘅環境嚟嘅。咁望就望緊係佢嘅設計，呢度係個來源啦。咁都要睇翻到時望嘅景觀係點樣，坐向都唔錯嘅。
嘅向南，不過景觀會變。好啦，今次咧影片就睇到嚟呢度啦。呢一個就我哋之前都有睇過嘅兩房間隔。咁如果你係買嚟上車預算唔多，想喺元朗有一個十零年樓齡嘅新鴻基樓，又可以叫做收租嘅話咧，可以考慮呢個樓盤。但係要接受嘅就係呢一個位置，你一定要接受到咯。咁就今次影片去到呢度啦，分享下呢個樓盤對於呢個單位cover唔cover到喺銀碼上面cover唔cover到呢一個缺點啊？咁就不妨分享下，留言話我知。記住俾 like 訂閱我嘅 YouTube channel。拜拜。